咁啊，最主要嗰個位咧就係第一個點啦，考慮點就係9:39、9:40嗰個位啊嘛，即係諗緊會唔會係突破回測向上。咁而我話呢個突破回測向上唔好，因為佢喺個中途入邊佢頂住咗個支持阻力，23,400點係支持阻力頂住咗。咁個原因就係你呢度買升，你頂住咗第一個點啦。第二就係你會輸好多款，就算方向向上嘅嘢，例如上行震盪，佢都容易掃低佢。咁如果你話你唔係喎，擺 swing low 啊，咁個值風險回報比你用成百幾點止蝕去做呢個即時嘅動作，又值唔值得咧？咁呢個係要考慮嘅點啦。你覺得值得，你可以去做嘅。我純粹話要考慮啫。所以我後邊話呢個點其實唔係一個 good move，除非你一心已經諗住呢個位，你係搏緊佢向上突破。咁一向上突破，起碼橫係1:1啦。橫係1:1，你見到橫係1:1之後咧，佢個上邊去推算嘅時候咧，佢都唔係啲咩嘅位嚟嘅。咁所以最近期都可能有個23,600點度咧，有個雙頂仔嘅嚇。咁你哋睇嗰度嘅啫，你買嘅時候你睇嗰度，但唔係話嗰度會停啊嚇。OK，跟住一路發展落去啦，跟住第一個有個突破段啦，跟住嗰個突破段嗰下咧，我都話我冇密嗰個位啦。咁我冇入嗰個位就係因為佢呢個位咧，佢個動能升得唔夠靚啦。佢又冇一啲好明顯嘅 set up，即係佢冇嗰啲禁區前頂618嗰啲咁清楚，即係你對比下一個就知咩叫清楚啦。OK，我之後入嗰個就係好清楚噶嘛，嗰、個冇懸念啦，大家都覺得哇一定入啦咁樣，因為就係嗰個大家都一定入啦，嗰啲就係所謂嘅你冇得唔入嘅喎，嗰、個係一定要咁做嘅嘢咯。咁而呢一個以外嘅，俾到呢一種感覺以外嘅嘢你，其實都係有一種你知道佢唔係最靚嘅，咁你點解都仲係咁想入咧？好多時就係因為你好想入啫。OK，通常我去討論呢件事嘅時候，都想大家思考呢樣嘢嘅。有啲嘢既然係好清楚冇懸念，你應該記住呢啲冇懸念嘅感覺。然後冇懸念以外嘅，其實某程度上都未必係。咁你就要跟多啲背後故事去諗啦。OK，咁你入翻正題啦。咁所以嗰位我都冇考慮到啦。咁之後我入嗰個位，大家唯一嘅探討點就係，喂，你見到明明嗰個23,600點嗰個雙頂仔都頂住咗喎，咁點解你又唔當嗰個係做頂啊？咁我已經解釋清楚啦，嗰個頂原則上咧，你睇規模上嚟講咧，佢好難成為一個頂啊，因為呢個頂之外，即係而家高啲見短頂嗰個23,700嗰度都有個雙頂喺度嘅。咁你成嚿規模嚟計，人哋係呢嚿咁嘅橫行嚟噶嘛？你喺中間嗰度要剎停佢得。剎停嘅方法就係咩啦？急衝掹上去，然後急速要飛翻落嚟，咁你就要嗰個位做2B，就同我嗰個位收工。如果佢嗰個位唔咁樣做2B嘅話，佢就好機會佢都係回翻落嚟，或者震跟住再上去就挑戰翻23,700嗰個頂咯。呢一種所謂市場狀態的頂就係嗰個概念。你睇得多圖，呢個真係講真，你睇得多嘅要，你睇得多你就開始知道嗰個所謂價格流向佢可以演變嘅模樣係點樣，佢嗰個頂就喺嗰度啊嘛。咁23,700點嗰個係個雙頂仔啦，跟住佢咁，但係佢成嚿嘢嚟計，如果你喺中途開咧，佢都係一個下行震盪嘅其中一個頂啊嘛。所以你見到我今朝早有一個分析有講到嘅就係，其實而家有3點㗎，你睇翻你由頭到尾睇一次就明㗎啦。我講咗幾個 point 啊嘛，一個 point 就係個牛尾殺啦，一個 point 就係佢嗰個期即係期貨。嗰個阻力好多啊！你好多阻力，其實你好難判斷，因為你唔知佢邊度停㗎，你唔知佢邊度停㗎。咁另一個就係我期即係恒生指數今日係 gap down 喎，咁你而家要估佢係回調先喎，咁你就會有嗰啲嘅背景喺度理論包覆住呢件事咯。坦白講啦，我覺得你問呢個問題咧，其實都係冇意義嘅。原因係乜嘢咧？我解決咗你呢個所謂你諗緊市場狀態，諗明呢個問題，但係你唔明我後邊決策流程、思考路徑、決策流程，其實唔係淨係基於呢個狀態究竟係乜定係乜，佢唔係咁樣嘅，係一個由頭到尾、左至右大包細嘅考量底下，綜合元素考量下，你會了解一個故事走緊啲乜嘢，你就會去切入佢。聽落去好遠，其實我示範咗無數咁多次，你就知道其實係可以嘅。咁所以你而家要去學習嗰個點咧，唔係逐楷去睇啲嘢，或者唔係逐個點去想去思考清楚。你由我今日第一句發言，你由我今日第一句發言去到後邊引申唔同嘅討論，我嘅回答係好難噶啦，即係有心機噶啦。你由頭咁樣到尾去睇一次，慢慢你會見得到個全局，究竟個思考路徑係點樣發生。